睇小拗柴，一世變做跛腳鴨。以為女人着高踭鞋先至會拗柴，咁就大錯特錯啦！中意踢波同打網球嘅人，成日會急停，都係拗柴嘅高危一族。Anthony 2年前打網球扭傷咗右腳，之後經常拗柴，行平路都覺得痛。舊年做磁力共振，先至發現外側嘅韌帶嚴重撕裂。我一想追巴士，其實我追到嘅，咁但係佢起步嗰下咧都會有啲痛。我之前右腳咧係用唔到力嘅，用親又驚鬆啊，即係嗰種感覺好得人驚嘅。你攞落咁喐喐咁樣痛一痛咁樣，跟住而家 OK 啦，咁再打翻波係即係紮實好多。最後佢要做內窺鏡手術清理同修補軟骨，仲要做多半年嘅物理治療。唔想搞到咁，骨科醫生就話最好一受傷就打石膏啦。腫同埋瘀咧，其實即係話都意味住就係其實背後一定係傷咗啲組織嘅，你會即刻撕裂咗，咁所以你嘅身體嗰個反應就即時嗰度腫啲瘀，跟住就等佢希望有個康復嘅情況。咁所以咧，頭先我講就係呢個黃金期，因為你仲即刻啲養分去晒嗰度，你固定咗佢，佢咪即刻自己會生得翻好咯。佢又話，如果拗柴3個月之後仲覺得痛，落樓梯或者單腳企腳震，就好快啲去睇骨科啦。